入酒店房啦。好，轉圈先。我哋呢度咧就有呢一個梳化啦、茶几啦、床啦，都係床嘅。仲有唔少得嘅電視啦，仲有普通書台啦，不過冇乜嘢喺度。有個擺篋嘅地方，仲有我哋啲垃圾嘢啦喺呢度。跟住咧就我哋嘅門牌號碼，望望先。跟住咧，呢度咧就有啲暗格喎，暗格有啲乜嘢咧？上高有枕頭咯，但下邊其實乜都冇。跟住咧就有個小型嘅水吧啦，個水吧有啲水啊之類嘅嘢咯，同埋有個開唔到嘅雪櫃，不過影唔到，黑咗啲，係啊黑咗啲。跟住之後咧就有呢一個嘅枕頭啊，我哋陣間去泡溫泉嘅浴袍啊，拖鞋呢啲咁樣咯。跟住入到廁所啦，廁所咧就正常地都係普通嘢啦，不過都有個風筒會至起碼唔使咁亂先啦。跟住，哇！我哋比同團嚟講咧，稍為靚啲嘅個廁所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有浴缸，佢哋全部都企缸嚟嘅。呢個防滑墊包得好靚㗎，你睇下。超靚，好似個頒獎典禮咁嘅樣咯。跟住毛巾啊呢啲咁樣啦，跟住冇啦。其實我哋又影下自己先，哈哈。唉，唔講啦，翻到嚟先再講啦。